嗰陣時細個嘅時候，即係會同啲 friend 就去香港係真係睇燈飾㗎，無啦啦講到啲咁深層次。呢個節目係討論一啲咁深層次㗎。呢個唔係一個 casual 嘅節目嚟嘅咩？啱啱歌唱比賽係為咗1000蚊嘅獎金㗎啫。咁我就覺得真係好邪門啊！呢單嘢，即係你能夠享受孤獨咧，其實你係先係真正嘅嗰種自在啊！就係呢個景啊！哇，好靚啊！呢幾張相咧就可以見到星芒 filter 再加 Blackpool Mist filter 嘅威力啦。咁我覺得好啱呢個聖誕氣氛用嘅。大家好，我係 Ivan， 歡迎你收睇我嘅 YouTube channel。呢條片係記錄我喺日本幫女 model 或者 artist 朋友一邊傾偈一邊拍攝人像嘅過程，同時都會分享我一啲體驗同埋攝影心得。如果你都中意睇靚女、日本風景，又或者係輕鬆嘅攝影心得，都希望你可以訂閱我呢個 YouTube channel。今日我邀請到嘅朋友係陳慧敏，希望大家可以留意影片嘅內容，因為去到最後咧係有問題問大家嘅，只要正確回答問題同埋有訂閱呢一個 YouTube channel 嘅話，就有機會得到一張由陳慧敏親筆簽名嘅 postcard 噶啦。慧敏 ，hello。喂，Ivan。勁靚咯，黃昏你睇下。今日咧約你嚟呢一度咧係東京站嘅丸之內。咁因為我知咧佢每逢聖誕前咧就會有一個好靚嘅聖誕市集。知你咁啱嚟旅行，咁就可以約你嚟呢一度影相。今日咧我同慧敏咧就喺東京站丸之內中央出口出邊嘅站前廣場集合，跟住過馬路嚟到行行通。之後轉入丸之內總通咧，就會到呢個丸之內 Street Park， 一直行到尾，去到前農林中央金庫大廈，翻轉頭，最後咧就翻嚟東京車站隔離嘅 Kite 丸之內商場嘅空中花園就結束啦。好靚啊，真係！其實今次我係第一次喺我呢個節目咧係影夜晚嘅。係。通常我都係影日頭多嘅。最主要係因為咧，我部相機咧其實佢係用唔到閃燈嘅。咁啊一路都好尷尬，同埋我自己都唔係一個識得影人嘅人啦。咁所以我都好少會用閃燈嘅。咁但係今日咧，因為即係呢個聖誕市集太靚，我都諗咗好耐。我都覺得克服下呢樣嘢啦。咁我自己今次都有買咗啲工具咧，係 for 今日嘅拍攝嘅。咁一陣間我就會逐樣拎出嚟試下。試下。如果大家都會想嚟呢個聖誕市集咧，就唔好真係等到夜晚先嚟。就係而家呢個時候。咁而家大約係4-5點左右啦。又見到佢開始有少少日落，你睇住嗰個天色有啲變化咧，咁我覺得係最靚嘅。你自己本身中唔中意聖誕節？我諗冇人唔中意聖誕節啦，其實即係唔關宗唔宗教事，係好靚啊！即係啲燈飾啊、佈置啊，永遠都係最花心思嘅咯。我細個都有啲回憶係同屋企人，我可能去尖沙咀睇燈飾。澳門咧就冇咁多嘅，係啊，所以會特登嚟香港睇嘅。嗰陣時細個嘅時候，即係會同啲 friend 就去香港係真係睇燈飾㗎。其實一準備落船之前，見到嗰啲閃閃嘅呢啲聖誕老人公仔嗰啲咧，嗰啲燈咧，即係唔係呢啲即係整晒樹啲燈咁樣啦。我哋覺得好興奮㗎，細個嘅時候。第一樣今日特登準備嘅道具先啦。法寶。特登買咗盞燈嘅。用唔到閃燈嘅關係咧，咁我只能直接用一盞正常嘅燈。咁呢隻燈好勁喎，呢個燈。OK 嘅，佢都有，因為20W，所以好似都夠力嘅個光。好，睇下先，企出多一步仔。好啊，呢度。影呢一種夜景燈飾人像咧，最緊要我覺得係要有補光燈，無論係正常嘅閃燈，又或者我今日用嘅手提燈都好，個作用就係中和翻背景嘅一啲好偏色嘅燈光。譬如好似呢棵聖誕樹咁，佢上面嘅燈咧可能全部都係2000幾 K 色溫嘅。咁如果唔用補光燈嘅情況之下咧，咁 model 嘅膚色咧就好容易俾呢一啲燈咧去影響咗啦。咁而我今日咧用嘅補光燈咧，佢係可以校到色溫啦。咁我就用咗5800K 嘅色溫，去嘗試將呢個背景燈光去中和翻，令到慧敏咧都係有翻正常嘅膚色嘅。咁而家首先咧，我哋就係背向呢一個聖誕樹去影嘅，咁所以嗰個膚色咧個影響咧都唔係話真係好大。喂，其實我哋啱啱係因為呢度影，我哋少人啲，啱啱嗰度超多人，要有呢啲咁樣噶嘛，係嘛？可以係當然，喂，你做多次，你做多次，呢個好 typical 影聖誕樹嘅，一定要有呢個 pose。呢啲咁樣一定要影聖誕節嘢，要影呢啲噶嘛。喂，靚啊！
呢度咧慧敏咧就面向聖誕樹影相啦，咁就會更加見到咧黃燈對佢膚色嘅影響啦。我係要將我嘅手提燈咧去校到更加光咧，去中和翻咧呢啲黃燈嘅。另外你見到而家一個背景嘅天咧係深藍色嘅，所以咧我就話我中意喺呢一個時候嚟影相，就係你會見到呢一種深藍好有層次嘅天空。係啦，呢度就係遠之內 Street Park 嘅入口啊，每年都會有呢個燈牌喺度。聖誕節一定要有啲咩嘢咧？就係呢啲咁樣嘅聖誕水晶玻璃球。你自己屋企有冇呢啲嘅？當然細個嘅時候係成日都會要買啊，覺得好靚咁樣，又日日喺度熬啊。咁而家即係有翻咁上下年紀啦，咁就已經覺得唔好嘥啲錢啦咁樣。哇！呢個哇好勁啊！呢條街，喂，我哋真係要喺中間影呢個先。好勁喎！佢自拍得好勁。係咯，哇！好有技巧，我想跟佢影喎呢 Okay. 個。咁我咧，等等先，我即係要拎我第二件法寶啦。到底有幾多法寶？係就係為咗今次咧，特登買咗呢塊 filter。哦。我有同你講過嘅。我就啲光會星型 filter。你應該幾多㗎？半身。今日我影嘅相咧，其實一直都有用 Beple Mist Filter 嘅，咁就令到個畫面 soft 啲啦，好啱呢一種冬日嘅效果。而我由呢度開始咧，就用埋呢一個4星嘅星 Mon Filter，令到嗰啲光位咧會有個十字星咁樣嘅反射效果。星 Mon Filter 咧仲有4星同埋8星嘅版本，咁但係因為我覺得嗰啲咧太過影響個畫面啊，始終今日會有好多光源啦，咁所以咧我就揀咗個4星嘅。同埋呢一隻 filter 咧，佢係比其他牌子嗰啲咧，佢話控制得好啲，嗰啲線條唔會太長。咁但係呢度咧，我係覺得佢太過控制得好，令到嗰個線條咧，暫時呢個畫面咧就唔係好突出。你2025年係咪冇出歌啊？冇啊，冇出歌。點解嘅？24年做咗個人嘅 show 啦，咁都喺23、24年嘅都出咗好多歌啊，做咗好多嘢。唔知點解做完嗰個 show 之後，就發現自己其實成年冇去旅行。由23、24年好似哇，我完全冇出過去，冇放過假。不斷咁做嘢，咁所以咧其實係想2025年咧係俾自己放一個假嘅，但係呢個假期咧就嚟完結啦，所以其實喺今年嘅年中就已經做咗少少歌啦，都係要 ready for 即係明年會想去做嘅，咁但係實在發生太多事啦，無論係自己啦，屋企人啦，咁我身邊嘅人啊，經歷好多唔同嘅失去啊。即係作為一個做創作嘅人咧，其實你想講啲乜嘢俾你嘅聽眾聽啊，係好緊要嘅。即係我覺得唔係為咗佢歌手就一定要每年出歌啦。即係我覺得絕對係一個生命嘅記錄嚟嘅咯。係唔係一定要咁嘅步伐先為之得嘅咧？咁我經過咗呢段時間，我又覺得其實唔係嘅喎。我覺得每一個人最重要嘅其實係揾翻自己生活嘅節奏咯。有少少向前挨多少少嘅 pose 啊！喺市集現場咧都有唔少呢啲台凳啦，咁就可以多加利用咧，就令到你呢一輯相嘅 model 嘅動作上咧多啲變化啦。另外咧，我今日影嘅相咧都係 set 喺3200 ISO 啦，因為呢個係我部相機嘅 Dual ISO 嘅高 base ISO。咁呢樣嘢咧，我之前都有解釋過㗎啦。只要喺佢 base ISO 嘅情況下去影相咧，張相咧都唔會有太多 noise 嘅。嗱，你講起你即係而家嗰個心態，即係創作上嗰樣。其實同你最初入行嗰陣時個變化係冇大，即係嗰陣時會唔會係想多啲曝光就咩都做，或者會冇咁多呢啲諗法咧？我覺得唔同嘅時間段嘅自己有唔同嘅想法嘅。係。咁一開頭當然比賽嘅時候係一個乜都唔知，然後嘗試下玩，覺得自己都中意舞台。咁點知有呢個機會啦，走咗呢個不歸路啦，入咗行啦。你而家入行幾多年啊？12年。咁樣懵懵懂懂咁樣入嚟咧，有一個好處咧，就係其實你邊學你邊去塑造咧，其實咧。你係會發現自己真係會不斷咁樣喺度變好多嘢咯，即係一開頭就要衝啊！無論如何都唔會放棄嗰種勇敢到不管結果啦。即係我有一隻歌叫小人物啦，即係嗰句説話我都覺得好代表到嗰個時期嘅我自己嘅。咁但係同期其實你會發現有好多歌係即係例如自救啊，即係呢航道啊，即係呢啲等等嘅歌都好嗰種好，又唔好話不得志，即係有一種要去堅持堅守落去，即係最終你一定會達到目的，有少少辛苦辛酸嘅感覺啦。咁但係慢慢咧之後，你會做 show，你唱翻呢啲歌咧，你會發現自己釋懷咗，因為大個咗，你會覺得其實能夠去走上呢條
路咧，係你學到好多嘢啦，識到好多人啊，有好多得着啦。即係每一個階段都有佢自己去需要學習嘅嘢。你要同自己講，你好多嘢都過渡到嘅。今次都一定得。你唔係想問我啲澳門嘅嘢，咩無啦啦講到啲咁深層次？係呢個節目係創作咁樣喎，大佬。呢個節目係討論呢啲咁深層次嘅，係呢度。呢個唔係一個 casual 嘅節目嚟嘅咩？好沉重㗎，我哋要探討生死啦喺度。今日影相咧比較要留意咧就係嗰個色溫嘅變化啦。喺出邊影相嘅時候咧，因為周圍嘅環境都好多黃燈，而我係用白燈去做補光咧。咁我相機嘅白平衡咧係校咗4300K 嘅色溫嘅。咁而去到室內咧就白光比較多啦。我相機咧就校翻去5000K 嘅色溫，令到慧敏嘅膚色咧唔會太冷啦。你係由細個已經想將來做演藝呢一個職業冇嘅？絕對冇啦！咁你幾時開始啊？我參加歌唱比賽係為咗1000蚊嘅獎金嘅啫。係咩超級市儈就係澳門嘅一個電視台嘅節目啦。咁佢話你贏同輸，只要你能夠過到嗰個海選，咁你入到去節目嗰度，無論你即刻走啊點樣，啲相都鏡咧，你就已經有1000蚊㗎啦。咁當年我就覺得，喂，對於個大學生嚟講正啦，有1000蚊零用錢喎。咁同埋咧，唔係我自己話要報名嘅，係嗰陣時成班朋友唱 K，咁有好多人都有去，咁啊順便幫我報埋，又一齊去玩，係真係諗住即係揾下外快。係咪得你入到咧？最後係啦，咁就最後尾啲古仔個個都係咁嘅。唔係，因為到最後尾係得我一個係真係去到 final 嘅，有好多人入咗去嗰個攞到1000蚊嘅。等男朋友。呢幾張相呢，我係用25/1快門，甚至係15/1快門咧去影嘅。咁呢個數係低於安全快門嘅速度。安全快門呢，即係如果你知鏡頭係50mm，咁就係1/50，即係50/1秒。咁喺我以前影菲林嘅時候呢，就會好根據呢個安全快門呢，我就知我如果影50mm，我用1/50嘅快門呢，就一定唔會手震啦。咁但係而家呢啲相機呢，因為本身佢已經有一個好好嘅防震 ，S9 呢部機呢就有5級嘅防震啦。咁所以理論上呢，我係慢5級嘅快門情況之下咧，亦都可以影到一張手持好清晰嘅相嘅。好，呢一棵聖誕樹咁得意嘅呢個聖誕樹，冇錯。有啲咁嘅藤蔓，好鬼死邪惡喎嘅喺度得。會 good 啦 good 啦。呢幾張相咧就可以見到星芒 filter 再加 Blackpool Mist filter 嘅威力啦。畫面 soft 得嚟之餘咧，嗰啲高光位咧係會有一個十字嘅星形嘅。咁我覺得好啱呢個聖誕氣氛用嘅。咁當然如果你唔中意呢一種星形咧，咁呢一個 filter 咧就唔啱你啦。呢度咧，我想喺中間，你一路向前行，我跟住你。咁你有時向後望一望翻我呢個距離，咁你 keep 住行幾步，跟住你可以有啲轉下身。行少少啊，咁我呢度跟你行一段仔，咁我繼續 keep 住影啊。好，3、2、1，行得。我覺得到目前為止咧，影一啲好正經嘅聖誕市集相咧就已經夠㗎啦。我開始想玩一啲係比較風格化嘅相啦。咁跟住落嚟嘅呢啲相咧，未必人人都會中意，但係起碼我喺影嘅過程之中咧，我係覺得好開心嘅。因為呢啲相咧對我嚟講係好影到嗰個動感啦，好影到嗰個感覺，而唔係淨係單純好清楚、好清晰將一個人嗰個 moment 定格喺呢一度。所以就算張相影出嚟咧，可能個人係 outflow 啊，或者個人係偏埋咗一邊啊，我都覺得我係成功咁樣記錄咗個感覺。馬路呢個位你打橫行嘅啫，呢邊好啊。咁我跟你少 plan 咁樣行，3、2、1，行得。呢3張相咧，我知如果我係用自動對焦鏡頭咧，我就可以好準確咁樣對焦啦。但係而家我咁樣有少少 outflow 咧，我覺得反而會令觀眾咧喺呢啲相上邊咧留更耐嘅時間，希望可以睇清楚張相。係咪去旅行嗰陣時係咪要咧？19年。19，你係獨遊去咗幾多個國家？你嗰陣時？嗰陣時去咗，主要都係絲綢之路嘅一啲路段嘅國家咯。咁啊由西安出發啦，再去新疆，咁就再去巴基斯坦。咁啊沿住巴基斯坦再入印度啦、伊朗啦。跟住因為伊朗遇到內亂啊，本身係冇諗住去杜拜嘅，咁但係由於要逃離伊朗，咁就去咗杜拜。之後就去咗埃及。之後就喺土耳其度結束呢個旅程嘅。當初點解會有呢一個 plan，有呢個決定咧？係上天嘅指示嚟嘅。我唔係想講啲好玄嘅嘢，但係我除咗
咁樣解釋咧，我唔係好覺得係我自己好有嗰種諗法而去發生咯。我真係去台中，去無啦啦入咗唐玄奘個寺廟，攞咗張觀音卡翻嚟澳門陪阿媽去還神，係無啦啦又抽到嗰支簽文，就係講你會好似唐玄奘咁樣去一個旅程咁樣。咁我就覺得真係好邪門啊！呢單嘢聽從上天嘅指引啦。咁真係出發呢段旅程，亦都即係好感激。雖然有好多嘅波折喺入邊，但係都真係有好多天使保護我，即係識到好多好嘅朋友啦。直到而家都係好朋友。咁你自己去呢個旅行咧，你屋企人唔擔心嘅咩？佢哋唔知。點樣？當然唔可以話俾佢哋聽啦。當然有人知，但係唔係我嘅媽咪咯，因為佢會好擔心。呢件事本身，我有一直 message 同佢講有人陪我啦，同埋就係其實都係喺即係可能係新疆啊，即係佢哋認識嘅地點咯。咁因為如果同佢講去印度巴基斯坦，我相信佢係連飯都食唔落。嗰陣時我差唔多29、30歲左右啦，咁我會覺得。人一世物一世，有啲嘢想做咧，你唔係趁呢啲時間做咧，你再大嗰啲，你又未必會再夠膽做；細嗰啲咧，你又唔係好想做，或者能力上做唔到。係啦，即係你未必會有嗰個能力啦。咁你都算係一個非常獨立嘅人，係咪咧？即係你自細都係可以一個人去處理好多嘢。朋友覺得我非常之唔獨立，但係其實我嘅生活都算係好獨立嘅。有好多書啊或者哲學家都講，即係你能夠享受孤獨咧，其實你係先係真正嘅嗰種自在啊！我成日覺得要揾嗰種自在咧，其實原來唔容易㗎。呢度我真係挨住個欄杆。係啦。呢幾張相咧係我今次拍攝之中最中意嘅，咁我都係用咗一個比較慢嘅快門去拍攝嘅。無論人或者車嘅經過咧，都會形成咗好似 light painting 咁樣嘅畫面。佢哋嗰種流動咧，係好影到嗰個城市夜生活好繽紛嗰種感覺。而遠處又有聖誕嘅燈飾，再加上十字星芒嘅反光，就將慰問、聖誕同埋城市感覺好完美咁融合啦。咁你今年即係休息啦。下年你就好多活動㗎啦，係咪啊？都唔係好多嘅，即係會做翻咯。即係我有咁 plan 咯，係啊，同埋已經有一啲好想講嘅嘢，咁就趁呢段時間係要表達呢樣嘢，我就要做咗佢咁樣。最後咧，我就想帶你嚟呢一個少少神秘啦嘅一個商場天台咁樣，6樓，就係呢個景啦。哇，好靚啊！呢度咧就係可以望翻落去東京車站。我移去中間先。哇！喂，望唔望到大家？靚喎！哇！你見下我先，我用翻呢邊做底啫。好靚，好靚。最後呢個空中花園咧，雖然唔係好有聖誕氣氛，但係呢一個城市嘅感覺咧，我係好中意嘅。呢度咧，你就可以見到我呢支鏡頭咧，喺全開光圈嘅時候咧，個背景可以有幾虛化啦。今日辛苦晒，辛苦晒，好開心。我知你辛苦咧。你又知我知你辛苦咧。開心今日影到呢一個聖誕景色。呢條片咧就應該係聖誕前嗰個禮拜出嘅，亦都應該係今年最後一條啦。咁不如同觀眾拜個早聖誕啊！早聖誕，祝大家 Merry Christmas 啦！咁亦都喺今年無論過成點都好啦，都會過去噶啦。咁啊，明年一定更好，期待更精彩嘅未來，一齊加油！好，拜拜，拜拜，下次見，拜拜。多謝你睇到呢度，去到最後呢，我真係有張 postcard 要送俾大家嘅。只要你答啱我跟住問嘅問題，同埋有訂閱呢一個 YouTube channel 嘅話，你就有機會喺3個名額入邊俾我抽中去得到呢一張 postcard 噶啦。每張 postcard 咧都係有陳慧敏嘅親筆簽名嘅 postcard，係會由日本寄俾你。問題就係啊，陳慧敏覺得聖誕節一定要有啲咩嘅呢？將你嘅答案喺下邊留言區留言，我就會2個星期之後咧抽出3位嘅幸運兒噶啦。我會喺你哋留言下邊回覆，記得留意啦。今次我會喺12月31號公布。如果你都中意呢條影片，希望你可以訂閱呢一個 YouTube channel， 仲要 like 同埋 share 俾你身邊嘅朋友睇。如果想實質支持嘅，可以俾個 super fans 我。咁我哋下一條影片再見啦！聖誕及新年快樂，拜拜。